我哋真係有得鹹濕超代入黛蓮娜個魔掌，為咗呢棵老樹放棄成個森林啊！人哋今日都結婚啦，仲有咩計啊？咁又唔係啦，鹹濕超娶咗黛蓮娜個魔女啊，用乜嘢本武俠小説個吸星神掌咁吸到佢變咗人乾？你唔好睇咁多武俠小説啦，就 short 噶啦，上山學飛劍一笨。啊，咁你又講得啱啊！我打算請一個月大假上去少林寺學法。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想去勸勸鹹濕超，而家走仲嚟得切㗎。喂，咪住，咩事啊？有啲古怪喎，因住有埋伏。投石問路。喂！哎呀！嚇！敵人中咗我暗器啦！中你個頭啊！係鹹濕超把聲嚟㗎。嚇！哎呀，哇！喂，邊個掟我啊？哦，冇。邊個？頭先係個頑皮仔，俾我刮兩巴趕走咗啦。係啊！做咩嚟？哦，咪喺度燒啲舊菜相咯。唉，好熱啊！我去洗個面先嚇。楚紅、青霞、嘉玲、美鳳，永別啦！唉，無年，我點捨得燒你啊？都係燒咗曼玉先啦，還乜跟咗小寶啊！你對啲舊菜都幾長情㗎喎。使乜講？我同每一個女仔戀愛完啊，都掹一條毛嚟做紀念㗎。後來啊，仲織咗條毛巾添啊！嚇？毛巾？啊？咪係呢條咯，成條用眼眉毛織㗎。哦，眼眉毛啫嘛。誒，你喺邊度揾到㗎？我琴晚買完狗，你話唔見咗咯。喂，嗱，老實啦，你到底中唔中意黛蓮啊？如果唔中意咧，趁而家遠走高飛，我哋班師兄弟實支持你㗎。啱聽。而家至走，狼唔狼啲啊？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你同佢一結婚咧，廢晒武功㗎啦。咁諗落呢個世界咁多靚女，又係結唔過喎。我哋走。梗係啦，走啦！走啦，行啦。哇！大鑊，黛蓮娜殺到！開開！喂，開明利是999999.99個9毫9。咩話？你估入邊嗰個譚詠麟啊？你唔開門我打扁你！嚟，等我嚟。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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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黛蓮娜，你今日好日子唔好嘈啦。你同我定啊！我請你個大佬嚟啊，都貪我講數叻啫。 99個9啦！咩啊？佢做武林盟主2個啦，99萬啦。喂，爬窗走啦。喂，聽講呢度24樓喎。你吉我係嘛？我放火燒你間屋！哼！你肯黛蓮娜都未肯啦，燒死個老公。唔係噃，我尋日先至同阿超買咗500萬人壽保險，寫咗嗰個受益人啊係我啊。點啊？點啊？大鑊啊！佢大佬話放火。放火！24樓火燭，根據統計，只有上天台嘅生存機會率最高，高成點2.11%。你死啊你！嗱，話你聽啊，如今之計咧，唯有鼓起勇氣對付呢個賣國嘅黛蓮娜。我啊我過啲內功俾你啊！喂，點啊？得㗎啦。開門，放個八婆入嚟。哦。哎呀！ Lorena，我有嘢同你講。我係話我愛你愛得好緊要。入房。哦，哎呀，哇唔好啩，出面咁多人。哇，簽咗佢。哦，咩嚟㗎？簽咗字講。呢份合約係話你由今日開始，一世人所有嘅收入，包括正職、兼職、客串做雞、乞食擔泥、過年鬥利是、死人收白金，90%全部係歸我嘅。我辭咗工㗎啦，以後咧就喺屋企嘆世界啊！咁我咪得返10%？錯，嗰10%咧歸我老豆、老母、姨媽、姑爹同埋契家佬嘅。嚇，除衫。劫完財仲要劫色啊！咩聲啊？黛蓮娜咪咁殘忍，用電鑽佢係嘛？轉過嚟，攞開隻手，快啲！睇你以後點去滾？你咁樣令我溝唔到女，
我恨你一世。你雖然得到我嘅身，但係你永遠得唔到我嘅心嘅。唔該，望望呢度，自我啦，唔要啊！唔該，要一張。有冇搞錯啊？兩個人嚟飲做200蚊人情，你兩個猜情尋啊？猜水果冇得食，猜啊！黐線㗎，我哋有。走！又執2嚿，係咩啊？5條草，過去是但食一味啊！食完即刻走。咁食咩啊？紅豆沙，紅豆沙有人食啊，大佬。咁啊？過去是但食個橙啦。聽晚嚟我度食飯啦。唔好，未來外父又冇咁遠翻到嚟，不如出街食啊！唔好，一出去食就叫你截影噶啦。我阿爸有咩叫屈王之王？仲有啊，聽日唔使買咁多手信嚟啊，買啲生果就得啦，冇使咁多錢啦。傻啦，你方佢會屈到我破產咩？哎呀，人哋嘅好日子唔好講埋晒啲衰嘢啦，好嘅唔靚，醜嘅靚啊！我配咗對隱形眼鏡啫，靚唔靚啊？你睇真啲。哎呀，好靚啊！硬片嚟㗎，我唔戴得軟片㗎。嚟，猜2拳。猜妹啊，冇啦。高興啊嘛！我唔識猜妹。冇扮嘢啊！真係要猜啊？梗係咯。咁好啦。快啲猜啊！開晒佢啊！兩家好啊，兩家。叔公，呢位係我同學兼死黨羅拔正。徐老先生係商界嘅老前輩，久仰大名。誒，阿貴，過嚟啊！呢位係我細佬徐定貴，呢位係鄭先生。我細佬好叻㗎，喺港大攞咗個工商管理碩士。大佬，你哋真係龍兄虎弟啊！過獎啦。哦，你係幫霍氏手㗎，我同霍氏好多生意來往。正確啲講，應該係你哋徐氏機構爭我哋霍氏2億幾元正啱。我諗做生意嘅人唔爭人錢，大極有限啦。何況我哋喺加拿大嗰幾個商場一起好，資金好快就回籠。羅拔同我細個好到一條底褲2粉着，讀大學嗰陣，佢啲底褲仲爛晒冇錢買，係我借俾佢先有得着㗎。而家你追我數？我哋公司要求你哋延期嘅事，到而家都仲未有答覆。今晚人哋大好日子，生意嘅嘢無謂傾啦。況且我同阿富又係幾10年嘅友誼，我哋嘅交情啊，係用錢都買唔到嘅，真心説話。咁咪最好啦。埋位，埋位，埋位。大佬啊，聽講羅拔井喺霍氏好有野心，佢一直都想吞併啲中型企業，逼霍家同升佢做執行董事。我硬係覺得佢有啲問題。唉，都話係我死黨啦。羅拔井想我死，好天都話。講緊我啊？咦，羅拔咁得閒啊？想睇 golf 啊？唔係啊，公事。呢兩位係法庭嘅執達理。今朝法庭已經批咗清盤令，徐氏企業一切資產暫時凍結，由霍氏接管。呢個衰仔，而家聖誕節唔係愚人節，咁都攞啲嘢出嚟玩。係真㗎，你自己睇下。好嘢！尋晚我問你仲假仁假義添啊！我公事公辦啫。其實霍氏一向都想吞併你哋，係你哋自投羅網爭我哋錢啫。不過我當阿富係我大佬，你係我細佬，真心説話嚟。咁你仲清我哋盤？咁你唔幫我？我大佬俾幾廿人圍緊，我細佬啊腎病喺醫院，日日要洗腎，我老豆仲要做心臟嘅大手術。唉，原來你都有咁多困難，咁啊真係唔怪得你。誒，唔係噃，我想話俾你知，佢哋咁大鑊，我都冇幫到佢哋。咁你憑咩要我幫你啊？呢樣嘢，仲有嗱，你問我私人貸款320萬，亦都過咗期好耐。我申請咗你私人破產，而且我仲知道你買咗個金廁所噃。唔好啊！你唔好拆我個金廁所。兩位師傅有冇拆嘢？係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一條底褲2粉着？嗱，我已經準備咗啲最靚嘅底褲還翻俾你。你知嘛？我呢世人最憎你提呢件事。
但係你係見一次講一次。係我唔啱嘅，不如我攞啲底褲同你換啦。大佬啊，同呢種人講嘢冇用㗎。唔好啊！伊麗莎白太來錯過㗎，我冇咗佢，我唔出嘅。唔好啊！大佬啊，俾翻我，俾翻我，俾翻我，俾大佬，大佬啊，你唔好咁樣啦。點啊？啱啦，你哋喺度啊啱啦。而家隨時咧就由我嚟接管，我嘅臨時 office 就喺徐先生間房度，即刻上嚟見我。咪行住，羅拔井，山水有相逢，我都係由後生捱起白手興家嘅，我隨時都可以嚟過嘅，話唔定第時我大粒過你。你白手興家，你咬住銀匙羹出世啊！如果你唔係有個有錢嘅老豆，你點可以升得咁快啊？我唔怕話俾你知，我由聽日起就放3個月大假。如果你有本事嘅，可以去霍士做，要大粒過我。個位呢叫做執行董事。如果你做得到呢，我踎喺度同你選腳趾，跟住喺中環攞跑。真心說話。仲唔肯？咩啊？話你聽啊！我哋武林同道講義氣嘅，徐家莊嘅人係一定唔會投降俾霍家莊。我聽聞話你哋幾個叫最佳損友。係啊。好，一次過清理埋啲淤血，限你哋15分鐘之內執嘢走。如果唔係，我叫 security。死咯！仆街！大佬，似教法。大佬，哎呀，死啦！佢舊病復發啦！不如送我翻屋企唞下先啦。翻去邊得㗎？我哋啲屋冚唪唥用公司名義壓晒㗎啦嘛，而家收咗呢度啊，下週就封埋屋㗎啦，邊度仲有屋企啊？不如送佢醫院先吧啦。嘿，等我去睇下你哋仲有冇私人物資未按嘅。阿貴，你唔好咁啦。阿貴，做人要冷靜啲。人哋越想我哋衰，我哋越唔可以衰俾人睇嘅，知道嘛？先生買咩啊？哦，睇下先。哦，好啊。喂，肥佬，你係咪買㗎？梗係買啦，不過要睇真係冇爛，夠唔夠甜，多唔多渣，咬落去會唔會黐牙？嗰啲渣啦會唔會近親我啊？喂，呢個俾錢先啦。嗱，哇，1蚊咋？4蚊個㗎。咁我食得1/4啦嘛，俾翻你咯。喂，咁點得㗎？嗱，依家幫襯你買多幾個啦嚇。哦，咁又唔同。要邊幾個？係啦，就呢幾個啦嚇。 2蚊個嗰邊有咁大個啊？唔係你蘋果大，係你隻眼大啊！包起佢啦。哦。喂，老細，呢啲芒果買8蚊隻，又臭皮又多啲黑點，都唔知爛啦，一係曱甴屎嚟，索索聲添喎，梗係裏邊有蟲啦。哇，仲有貓屎味添啊！呢啲叫榴蓮芒，下架貨嚟嘅啫。嗱，2蚊一隻，我捱下義氣，同你買晒佢啦。你講錯啦，呢啲芒果先係靚嘢嚟啊！嗱，雖然有啲黑點，仲有貓屎味啊，不過多汁啊！尋日喺尖沙咀見賣12蚊隻嘅。都係你識貨。8蚊隻，我同你買20隻。唔該。好啦，就打個5折俾你，4蚊隻。你好多錢啊！睇你個樣都冇發達噶啦。喂，你冇亂攞人哋啲嘢得唔得啊？試下啲味唔得咩？你試下冇所謂啊！你冇理由咁攞翻屋企俾人試噶嘛！哎呀！原來你偷生果。咩？唔記得俾錢啫嘛！唔怪得我日日都唔見啲生果啦，原來係你偷嘅。拉佢啦！我拉你啊！有冇走啊？拉佢啦！死靚仔，下次冇俾我見到你啊！爆堂堂嘅。真係有成功。媽，做咩咁多人圍住阿貴啫？阿貴第一次嚟坐，啲姨媽姑姐熱情啫嘛。我入去煮埋啲餸先嚇。阿貴啊，我有嘢同你講，入嚟啊。哦。一陣我阿爸翻嚟，你千祈唔好提你破產嘅事啊！佢好勢利㗎。紙包唔絕火㗎嘛。見步行步啦。唔好食咁多煙啦，冇益㗎。大鑊就要食㗎啦。翻嚟啦。係啊，你話係咪啊？你個衰仔整蠱我，搞到我上差館。老豆，好彩我即刻擔保你出嚟咋，唔係啊，你俾人打我勁嗰啲錢。仲好講，人哋知道我係你老豆啊，等你1000銀擔保咋，而家搞到要5000銀啊！唉，做咩啊？
着咁多燈做咩啊？啊，係啊，發達啦！啊，做咩啫？我老豆俾個死仔整蠱啫嘛。個死仔。It's me。豆豆嘅男朋友嚟咗啊！係咩？佢做咩㗎？老豆，佢係徐氏企業嘅大股東，好搭水㗎。老婆，你即刻落街炸5皮叉燒，記得紮數啊！得啦，我已經煮咗雞包翅，仲啊有蒸石斑、煎蝦碌、鮑魚。哇！你落咁重本啊？有乜要揾唔翻嚟㗎？佢喺邊啊？哦，喺豆豆房啫嘛。嚇！閂埋個房門啊！個女未講你價錢，有面蝕本啊？咁唔係啦，喂，豆豆，你做咩啊？阿爸，做咩啫？冇嘢啊。做 facial。係啊，我學人做 facial，所以揾佢試下咯，翻屋企先洗啦。我阿爸屈德敬先生，徐定貴。老爺啊，有冇睇過女同阿貴影啲相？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！哎呀，做咩好大隻擒佬啊！見唔見啊？唔係啊嘛！見唔見啊？食飯，今晚好好餸㗎！食飯。所謂少食就多滋味啦嘛。我哋屈家咧一向都好積極㗎，用個慳字嚟自家㗎，唔容易做到㗎。等我開啊！阿 Sir 咩事啊？對唔住，呢本相簿係咪你哋嘅？我懷疑你哋高空雜物。唔關我事啊，係佢調嘅。係啊，Sir，係佢掉㗎，拉佢啦！你哋睇睇啊，我嚟㗎，靚唔靚仔先？幾咯？唉，你睇下我而家個樣啊，就係一時唔小心洗廁所嗰陣，俾強水淋成咁㗎。我阿媽都唔知幾傷心，喊咗7日7夜，然後喺大陸攞到啲山棗藥落嚟俾我搽啊。係我錯，係我唔啱，我唔應該抌落街。但係你哋要拉唔好拉我，拉我阿爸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阿媽會好傷心㗎。由佢啦，下次唔好啦。我哋走，記住啦。阿 Sir， 唔該你攞埋車，我冇眼睇，車啦。下次唔好滯啊！又咁遠行咁遠啦，行啦。得。冇事啦。咩事啊？嚇！原嚟係你呢個衰仔！爸，係啊，係我啊，咁點啊？點啊？過嗰邊傾。行啦。唔知會唔會有事咧？我第一眼見到你就知道你有頭腦㗎啦，真係好嘢！過獎啦。食飯。哦，好食飯。咁多位食飯。我去攞支28年珍藏嘅白蘭地出嚟啊！乜咁客氣啊？點會冇事嘅？我喺九龍塘俾層32樓去養老，咁咪搞翻點？你仲有錢咩？冇啊，不過九龍塘都冇32樓。嚟，山極先得到佢嘅真味㗎，多一啲都冇味㗎啦。喂，豆豆啊，你知唔知阿貴間公司破產嘅事啊？邊個破產啊？阿貴啊，破產唔使擔心㗎，我哋全體員工一定支持你㗎。破產有乜所謂啊？最多咪從頭嚟過。哦，原嚟你已經破咗產，老婆收翻晒啲餸入去。哦，靚仔，破產仲扮大哥。又話頂樓連天台，點解得翻個天台㗎？頂樓都俾人封埋咯，咁咪得翻個天台咯。叔公，阿貴，叔公，你哋點可以揾啲咁嘅地方俾叔公住㗎？呢度咪幾好？係呀，有咩唔好啫？風涼水冷，冇幾日對住個海景添啊！不過俾人填咗啫嘛，又唔使交水費喎，自己喺個水箱筆就得啦。行個零鐘頭有個巴士站，武林至尊都冇啲咁嘅享受啊！係啊，不如去食飯啦，有歡樂今宵睇啊！嚟入去。電視咧？唔使電視㗎，
黐人嘅睇咁咪得咯。我哋冇理由就咁俾 Robert 井串噶喎。喂，咁點啊？喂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我決定今晚3更攞把刀去閹咗佢。我到夜行之正唔正？你睇我小說睇到黐咗啦，黐線咩啊？喂，我有個消息啊！講啊霍氏公司係請助理行政同埋後生，我哋去應徵咪得咯。戇居。我都未講完啊！嗰個 Robert 井啊放3個月大假啊嘛，我哋混入公司咧冇人識我哋㗎，我哋揾佢嘅痛腳，一揾到佢痛腳咧就搞到佢雞毛鴨血、天翻地覆、一塌糊塗、玉石俱焚、同歸於盡。咁又唔係好戇居喎。第一可以虧空公款，係可以溝晒啲女啊，可以搞到佢生意失敗。哎呀，呢條罪啊，最多咪坐20年監，死啦！一於搞破壞，我哋千祈唔好俾豆豆同叔公知啊。唔該。小姐啊，呢度係咪應徵行政助理啊？係啊，等陣啦。球仔啊，我幫你留住呢個位㗎咋，外邊成3000人應徵呢個位嘅。姐夫，你識都我識都，你以後夜翻啦，我同我一齊啦。我知你幫你不幫親，外邊班豬攞真係慘，一味喺度白等。呢個世界真係唔公平嘅。哇，大佬啊，咁多人排到幾時啊？我哋做後生。哎呀，我4個幾月啦，都請唔到後生啊！而家一請就請到4個，係為咗歡迎你哋，呢餐我請，坐。喂，所謂。黃生，使乜客氣啊？唉，今日咁高興，我一定叫啲最貴嘅嘢嚟招呼你哋。走啦！哇！呢條四眼妹唔係有愛滋病嘛？唉，千祈唔好望啊！呢個四眼妹咧，又名四眼蛇，係公司董事長個表侄女兼秘書，好犀利噶。哇，咪仲犀利過 Dorina？唉，仲犀利過超級岳飛嘅老母專督背脊，唔使詐子噶，全公司人怕咗佢啊！董事長梗係好信佢啊，係啊，信到痹啊！公司啲嘢，上至投標買地皮，下至廁所買廁紙，佢全部傾失手噶。咁耐嘅，我睇下啲嘢先。好啊。喂，叫你近我呢件都幾係。呢幾件又唔同咧？死啦你！記住啊，我哋嚟搞破壞㗎。係啊，破壞佢哋貞操嘛。嚟啦啊！唉，正啊！牛腩飯啊，算係最正最貴㗎啦。係啊，我叫廚房啊，特別加料㗎。仲有5分鐘就開工啦，你中意點食就點食啦。我係中意加辣椒醬啊。我啊想加啲糖啊，好食啲啊嘛。咁啊唔爭再落埋啲鹽同豉油，喂，仲好啊。仲有胡椒咁樣食會唔會屙㗎？屙唔屙啊唔知，呢碟咪你咯。哇！偷嘢，冇咁大聲啊！我認得佢，佢就霍家彤。咪即係我哋董事長？係啊。點解咁辛苦拆人櫃桶啊？裝下自己職員櫃桶有啲乜嘢，就可以知佢對公司有冇歸屬感。如果佢櫃桶空空，職員即係唔準備喺度做得長啦嘛。如果個櫃桶多私人嘢，即係職員個心入邊準備喺度打躉，呢個人對公司嘢亦都肉緊啲咯。冇錯啦。後生仔啊，做乜仲唔去食晏啊？我諗住喺度食麵包冇咁嘥時間啊嘛，留翻啲時間嚟讀書自修下，充實下自己咯。幾勤力喎。我新嚟噶，將勤補拙啊嘛。整嚿啊！唔使客氣。帶埋睡袋嚟做嘢啊？唔單止啊，仲有牙膏、牙刷、白花油啊、金油條啊、安眠藥我都帶埋嚟，諗住開 OT 喺度瞓噶啦。乜你識玩股票嘅咩？邊度係啊？我都冇錢買。講個消息俾你知啊，我哋公司隻股票啊，一定升噶。真係？係。不過冇升好耐咯喎。
冇升好耐唔緊要啊，圖表話會升啊嘛。嗱，信我買些少，信我啦，信我買啲啦。叻仔，我啱想炒起佢就俾佢估到。叻仔，俾啲心機做啊！哦，哎呀，包翻個靚位先。嘿，呢度咪一樣瞓得。哇，咩嚟㗎？咩嚟㗎喂？咩嚟㗎？喂，聽講呢間公司咧同啲日本佬合作做啲電子工人㗎喎，我諗呢3隻嘢都似啦。係咪㗎？幾個人喎，玩下先。粵語機？哦，講都得。咁啊，過嚟揼骨啦！哎呀，我都唔執住啦。過嚟揸骨啦！喂，同我鬆骨，鬆骨。喂，鬆骨啦！國語機？喂，你而家機要講國語㗎？啊，同我鬆骨，練骨啦咩？邊有招啊？練頭，邊有招啊？邊有招啊？練頭，過去鬆骨，幫手擠佢。邊有招？喂，你過去，不過唔使知佢。邊頭啊？邊有招啊？就其都係你嚿嘢。捉住佢兩隻手，等佢兩個擠佢。邊有招啊？過人啦，過人啦！你兩個正死仔，邊有幫我對冧他們啊！哇！咁好玩，好啊，瞓晏覺。擠佢頭落廁所度。大鑊！嗱，你兩個死夾埋嚟玩我，打爛晒啲嘢。打爛係點啊？我哋而家嚟搞破壞噶嘛！佢哋實估到係我哋做噶啦。福爾摩斯喺度做咩？點估係我哋啊？我哋嘅樣衰啊嘛！你嘅衰！老婆，一陣你見到嗰3個機械人啊，包你話好嘢。如果呢樣嘢試驗成功，到時暢銷全日本，嗰條數就襟計啦。係啦，嗰班架仔2點鐘到啊，差唔多啦喎。俾啲嘢你睇下先啦。家下咧，我叫佢哋一齊喐。哇！喂！哎呀，我哋啊搞咗單傑嘢啊！好嘢咁點得啊？咁大鑊啫！我哋嚟搞破壞啦！有破壞冇建設，日日好似聖誕節。我有第二個睇法。霍太，我哋趕時間㗎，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啲機械人先㗎？請各位等一陣啊今日我哋大廈啲電有啲問題，所以啲機械人就唔可以試俾各位睇啦。唔係啊，有電㗎。そうですかね。whatですか？一番か。一番。行出嚟㗎！各位，我哋呢3個電子工人有個最架勢嘅地方咧，就係有學習能力。你可以教佢煮飯、洗衫，用你最中意嘅方法嚟服侍你。等我嚟示範一下。我講乜你做乜？舉左手，舉右手，跳一下，跳舞。
自己打自己，88，大力啲，打，喂，你打我！機器故障，機器故障，今日睇住咁多先。唔好意思，我遲到咗，你哋兩個翻埋去先啦，補鑊㗎。董事長，掂㗎啦。你哋啲電子機械人簡直混帳㗎，我哋冇興趣㗎。誒，請你睇埋我嘅示範先。我呢3個機械人並唔係普通嘅機械人，佢哋係未來戰士。佢哋最重要嘅職責就係保安。啊，小姐，請你過嚟。我多謝。嗱，當你經過一日疲勞嘅工作翻到屋企，一撳門鐘，叮當嚇，個機械人出嚟，一見到係主人咧，就會好開心咁擁抱你嚇，好聲，然後咧就會同你按摩嚇，咁你一日嘅疲勞就會消除晒啦。哦，你，我，嚟，嗱，佢就唔係呢間屋嘅主人，咁佢一入到屋，啲機械人見到佢唔係主人，就會打佢，係啦。喂，好犀利㗎，好犀利！好犀利㗎！咁多位，我哋呢種機械人咧，仲有一種卓越嘅性能嘅。呢位小姐，請你出嚟。係。喂，我係霍生，我今晚去跳舞去溝女，唔翻嚟食飯啊！你要同霍太講啦。明白了。霍生今晚開會開通宵，唔使等佢食飯。男人揾錢好辛苦，我煲定啲湯俾佢飲。好嘢㗎，真係冇得頂㗎，好嘢㗎。唉，霍生啊，我哋要1萬個機械人㗎，一定要快啲交貨㗎。以後做多啲宣傳就掂㗎啦。霍生，呢位伙計我未見過㗎，以前扮㗎？冇，我係呢間公司嘅後生嚟嘅啫。係啊，佢好中意講笑㗎。佢係我哋公司嘅高級行政助理。邊度係咧，霍生？霍生話你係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先啦，霍生。我3位朋友咁。一樣，全部一樣。聽日我哋就簽學嘢好嘛？好㗎，好請。disco 啊，好玩㗎。飲下先咯。嚇？哇哎呀，加西咯！幾時開始後生都要着西裝翻工啊？呢4位係霍生親自請翻嚟嘅高級行政助理，以後要多多合作啊！霍生親自請翻嚟嘅，梗係襯啲啦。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，係啊。電梯度啊！我夠知咯。幾多樓啊？15字。得啦，冇你嘅事啦，翻出去啦。 Yes sir。OK。姐夫。哇！呢件嘢點啃啊？喂，我而家扮上進青年，讚佢學識高，我哋就要跟佢學嘢。我問你哋係唔係咧？你哋就話聲係 ，OK？咁啊，意思執啦。我可唔可以坐低？冇位咩？我叫 Andy 崔，係新嘅行政助理。我知，升你係霍生今年所犯嘅比較嚴重嘅錯誤之一。我都係諗住將勤補拙啫。每年起碼有30人以上喺我面前扮上進青年，你慳啲啦。希望遲啲我可以改變你對我觀感啦。嗰邊嗰幾位同事話你戴 contact 好過戴眼鏡喎，你哋話係唔係啊？係啊。荒謬！我似係啲唔顧內涵，淨係識得炫耀外表嘅女人咩？當然唔係啦，如果唔係阿超，都係唔講得。唔得嘅。後生仔點可以咁坦誠㗎？我似啲周圍唱嘅女人咩？佢話你係全公司最有女人味嘅一個喎。真係。阿超，你係咪所講嘅一切都係真心先？係真，乜唔真啊？全公司得佢一個咋？太輕佻，冇啲深度。唉，我都話唔應該講㗎啦。
打攪晒，我走先。天生麗質，你嘅嗱呢扎你嘅。對唔住啊，佘小姐，啱啱送晒啊！喂，今日咩日子啊？咁多人送花嘅？今日係2月14日，情人節啊嘛，佘小姐。咁邊日唔可以送花啫？係要揀情人節嘅咩 ？Bad taste。情人節快樂，唔係當你係情人，只係當你係一位受尊重嘅女人，30個扮上進嘅青年之一。佘小姐，咩事啊？哇！點解你隻花咁勁嘅？係啦，叫咗佢唔好送嚟 office 噶啦，屋企啊真係多到都擺唔落啊！你同我拎出去，求其插起佢啦。好。你睇下出邊有邊個冇花嘅，就一人送支俾佢哋啦。你知啦，情人節冇花好預噶嘛。係嘅。哎呀！點會搞成咁㗎？Michael 啊，啱啦，同我換咗啲呔啊！唔得噃，我約咗人傾生意啊，對唔住啊！你哋班正衰人嚟㗎，咁都唔肯幫我。第時有啲咩行差踏錯咧，我督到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佘小姐，仲未走啊？你未走啊？咁啱啦，幫我換咗4條呔佢啊！唔知邊個衰人啊，偷咗我4條呔啊！乜你有4條士啤呔咩？哎呀冇喎。咁冇橋㗎喎。得，我同你諗諗辦法嚇。喂，我呢條橋正咧，你幫我揾幾條呔，佢實當你自己有。係啊，去邊度揾4條呔先？喂，唔好揾啲咩搞啊！代拿最中意呢架車，我借出嚟揸一晚嘅咋。有冇義氣先？喂，掂啦呢次真係唔該晒你啊 ，Andy。唔使客氣，佘小姐。叫我 Feliciana 咪得咯。乜都係一句啫嚇。我阿媽都係姓佘㗎。係咩？總之係咁咧，我話叫你一聲契姐啦。咁而家都唔似。不過我諗可能係契妹啫。你唔好氹我開心啊！我睇我點都大你個零月嘅。係咩？超呢份人係認真唔話得啊！佢將佢自己架車所有啲嘢冚唪唥都搬過嚟我呢度。你真唔知假唔知啊？咩事啊？佢一直暗戀得你好緊要啊！佢第一次見完你之後就切斷屋企電話線，唔俾其他女人打電話嚟，話要保持純潔嘅身軀，咁至襯得起你喎。黐線！點知啊？直情戇居啦！以你咁嘅人才，點會揀到佢？佢直情執到啦！咁啊無疑係，咁人哋用心咁良苦，完全唔理人啊，好似太不近人情啊！少少啦。咁啦，站在人道立場嚟講，我姑且同佢去下街啦。喂，你係真㗎？你唔好直接講佢聽啊！我驚佢受唔住刺激攣低啊！咁啊，我約多幾個女仔，你又約多幾個男仔，我哋一齊落 disco， 咁咪唔刺激咯好，我去話佢聽下。咁都刺激得滯啊！我已經啃咗件硬嘢咯，而家仲要我啃多件，代你男放我出夜街啊！喂，等我嚟啊！咩啫？而家幾時到你肯話事呢？個係咁啦，我哋即刻上嚟接你啊！喂，鬼鬼祟祟，同邊個講電話啊？我問天氣啫嘛。醒定啲使啊！成1000幾蚊個胸圍㗎。使唔使買咁貴啊？你又冇乜胸。照咁講啊，你就連底褲都唔使着㗎啦。鹹濕超，我哋對你唔住咯。做咩啫？阿超啊，真係對你唔住啊！呢次我哋去邊界嗰度接唔到你老豆，原來佢俾個蛇頭捉咗佢喎。點解我一直唔知你大佬有個老豆嘅？
我一路冇話你知啊嘛。費事俾你知佢阿媽咁淫蕩啊嘛。仲有啊，個蛇頭要你親自交5萬銀俾佢啊！梗係唔好啦，接佢落嚟咪攞嚟反。唔係啊，佢話你交錢就送佢翻上去，唔交就送你呢度啊！都唔知係唔係。咩嚟㗎？呢個係最新發明嘅電子偵操帶，當你發姣發燉啲血液運行加速嘅時候，就會嗶嗶咁響啦。係咪㗎？哼！嚟，過嚟啊，講啲嘢俾你聽。咩啊？哎呀！打瘀你隻眼，睇你點溝女。嗰個女人拆接個俾你喎。見啦，等一陣啦。 4位靚仔啊！邊個係 Andy 啊？ 邊個 Andy？ 邊個啊？唔係我啊！哇！何止難度高啊，簡直世上難求啊！喂，牛清凡，呢次你要救一救我啊！咩？我一向大俠心腸，救得你實救㗎。我求你同我冚咗眼鏡蛇呢件硬嘢啊！喂，咩話？咁咪要我自費武功？唔制。咁點啊？係自己嚟啊！喂，我剩翻1萬司幾啫，我俾埋你啦，你同我啃咗佢。1萬，cash 就得。喂，你咁都制啊？就係。咁咪哦，哇！1萬。唉，呢次甩爛。咁早嚟咗啦！喂，冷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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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超冷靜，冷靜，冷靜。咩聲嚟嘅啦嚇？我冇，附近啲鋪頭警鐘響啊！喂，凡哥，梅水俾我1萬嚟啦。俾你個頭啊！我牛精鵬講得出做得到，我一定幫你啃咗佢㗎啦。俾翻我啃啊！除非多1萬。哇！3000。3000都得，不過今日俾咗，第日都要爭㗎啦。你好嘢啊！吹啊！等我嚟介紹啊，呢個係 Juliana、Francis Tequila 同埋 Santa Lucia。等我嚟介紹，佢叫曹華 Kiki。考住翻埋兩路。Bungo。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有先傾好冇？嚟，我哋過去嗰邊坐下。我哋過嗰邊攞嘢飲啊！唔該，2個 vodka lime 啊。好啊。杯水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森林大火。喂，老豆，我都算夠雷氣啩，帶你出嚟溝女，千祈唔好話俾阿媽聽啊！唉，放心啦，我好口密嘅，以前阿媽同包租公啲嘢我都冇講你聽。啊？唉，我冇講嘢，兄弟跳舞。跳舞。你真係想試啊？我唔信你嘅心靈感應。大陸嗰幾個咪仲厲害，我只係掂下你隻手就知你個心諗乜嘢㗎啦。試下。原來你有老婆嘅，你仲呃我，以後咪揾我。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俾咩人啊？對唔住啊！你好驚個烹佬咩？你點知？有時我知道人個心諗乜嘢嘅，我幫你甩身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好啦，唔准睇啊！作死啊！冇事咧。多謝晒你。唔使，如果你要多謝我，送我一程啦，我冇車啊。好啊。喺呢度啊嘛。係啊，佢哋死緊啊！你喺翻轉頭跳隻舞先。喺裏邊啊嘛。係啊，佢三姨話俾我知，佢老豆同佢大佬都喺入邊喎，死老嘢啊！我話係打麻雀喎。
個大佬又係嘅，阿貴啊，從來唔會嚟呢地方㗎。哎呀，伯母你淡定啦，我 Dorina 出晒名係漁夫專家嘛，我實同你滴佢出嚟。唔係送我翻屋企都要攞翻代價係嘛？唔係，哎呀，你怕嗰兩個女人啊？係啊，債主嚟㗎，我都係由後門走好啲啦嚇，唔送你啦，拜拜。喂，你，哦，原來你真係落嚟呢度滾，係伯母叫我陪豆豆落嚟呢度揾你嘅，你死啦！你自己望下後邊啦。喂，你走啊，伯母！大家咁熟，嗌下嘢，話我冇嚟過啊？唔得，我咁講咪冇晒人家。伯母啊，最多以後對你好啲咯啊！我以後係以後嘅事，除非科窿3000。嚇，我不要佢自首。喂，嗱，你話點就點啦，你話幾多就幾多，好唔好啊？30。30點啊？好啦，大家義氣仔女，拎嚟啊！揸住數先。喂，你。呢個直情似乞衣啊！呢個直情白痴咁樣啦！喂，呢個都算最衰啦，衰無過犯，面目可憎。如果我係佢老豆啊，生日咁嘢，真係生錯過生佢啊！嚇，你話咩？你講咩話？冇，大佬，我話你老豆好叻，生得你咁靚仔，好大隻啊！你講啊，你係咪帶你老豆嚟呢度滾？唔係啊，媽咪，唔係啊。唔係？我見到阿貴喺度啊，真。阿貴？嚇，阿貴咪同我老公一齊去接佢老豆嘅，點解會喺度㗎？嚇，係咩？哦，咩事啊，大佬？周圍去揾，一定要刮到嗰兩條友出嚟。喂，唔掂啊！Dorina殺到啊！屈原同班馬仔咧，而家周圍咁刮緊我哋。咁我咪死梗啦呢次。邊個 Dorina 啫？嚟。咪佢家姐咯，有戀弟狂噶，唔中意佢同第啲女人一齊噶。我見到佢，我刮醒佢先得。唔好。喂，你塊面污糟咗，入廁所整佢啊！喂，而家點算啊？Rambo！好耐唔見啦嚇！哇，有人露體啊！有人露體啊！做咩咁㗎？快啲扶阿哥翻去先講啦！打個電話翻去，睇個衰佬翻咗未？冇嘢啦嘛。喂，阿超啊，送人翻屋企先啦，快啲。咁早？咁早啊？哎呀，黐線咩？乜搞錯啊？咁大力推人？去邊度宵夜啊？打個電話先。喂，大鑊！弊啦，而家點辦？我有辦法，嚟。快啲啦，阻住晒！喂，你唔好煲咁耐電話粥啊！好咯喎，我男朋友中意打幾耐打幾耐。哎呀，你想點啊，死八婆！哎呀，喐手喐腳，幫你夠膽打我啊？唔夠膽啊啦！哎你！斬！大佬話係呢條魚仔，斬佢啊！哎呀，我佢條屍翻去見大佬，聽住你阿八婆，唔好報住啦！我乜都睇唔到啊！我冚冇着底褲喎。
又話係接老豆啊？嗬。係啊。成晚未走過啊？未啊。睇你個樣，好似啱啱開完通宵啊！後生仔捱下冇所謂啊。唔係捱得好緊要啫。Security 話俾我聽，你尋晚遲我5分鐘走，啱啱打電話喺後站，話你剛剛先翻嚟啫。不過咁，你都勤力過我少少。啊，係啊，你喺出邊揾人幫手做啲 file 唔緊要，但係你自己要抄過佢，6、7種筆跡，好惡睇嘅。嚇？咩事？劉生啊，謝生有長途電話翻嚟啊！接入嚟。喂？劉啊，係啊係啊。咩環境啊？哦，你慢慢睇世界啦，我會幫你玩殘條友嘅。個懵仔真係入霍士想爬我頭？好彩你早啲講啫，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唔知佢係徐家二少爺。我仲有半個月就翻嚟嘅，你幫我及住佢哋啊！一定。啊係啊，我幫你請咗個保安主任及住佢同3個損友 ，OK？ 好，保安主任邊個嚟㗎？你知啊，霍生今日請晒公司啲行政人員嚟開會啊，其實佢想介紹啱啱喺瑞士讀完書個女翻嚟俾大家認識啊。我知。喂，埋嚟坐低，有啲嘢話俾你聽。仲有啊，公司真正揸權嗰個咧就係我表嫂，60%㗎。不過佢咩都唔理嘅，一陣記得擦佢鞋啊，佢至中意認叻㗎啦。係啦，我太太爭2隻腳打牌，你同阿琪頂住檔先啦。你做咩仲着住衫啊？哦，冇，驚風大會涼親啫嘛。涼親，唔好話你有啲嘢唔見得人。喂，咩唔見得人啫嚇？我有咩唔見得人啫？如果冇咪除衫落水咯。哇！做咩？除咯，除衫啊！喂，唔除啊！咩唔除啊？唔除我同你除。搞咯！喂，唔除啊！喂，你個心口有咩事啊？你真係想知？係。咁你唔好後悔喎。好性感啊！我由細到大生咗鐵金剛新朗鴨嚟咁嘅胸毛，啲少女係咁愛上我，我為咗唔想害啲無知嘅少女，我2老7唔會俾人睇嘅。你真係偉大啦！喂，游水啦！好啊，一齊啊！我話3歲學紅拳，4歲學詠春，7歲攞空手道黑帶，12歲就挑戰李小龍個奶媽，跟住咧再學埋自由搏擊、西洋拳，到而家。咁同游水有咩關係啫？咪就係因為太忙咯，所以冇時間學游水。哎呀，都冇糊食嘅，我咪寄送咗俾我啊！哦，唔會，霍太你咁高張，我唔敢落俾你啊！豬人就豬人啦，而家啲後生仔睇個錢好重噶，霍太。哎呀，輸贏有幾多啊？我哋都係玩下啫。哎呀，哎呀，條頸好痛啊！喂 ，Andy 啊，到你啦。哦，等我摸下。睇下會唔會自摸？睇下點？哎呀，真係2萬喎！自摸3萬3萬。咁多毛嘅？阿超，你甩毛啊？係啦，個廣告話黐得好實唔甩㗎。唔好啊！嚇！我有疱疹生人勿緊。哎呀！死啦！呢次死啦！嬲住佢，嬲住！哎呀，都唔知會唔會傳染添㗎？你有啲咁嘅病啊，就唔好喺泳池游水啦嘛！你都離晒譜嘅，明知自己有啲咁嘅病，唔好同人游水啊嘛！佘小姐，唔使驚㗎。雖然你可能染到呢啲病，不過我一樣咁愛你。七痛，哎呀，唔怕包。哇，條頸好痛。不如佢打過㗎嘛。啊，上一鋪你係咁叻，呢鋪唔知有冇威水噃。5套。碰1萬。做咩？眼痕啊？喂，後生仔唔好打龍通喎。哦。咁生嘅，90。
4筒。碰。喂，70。點嚇？差你噶啦，唔俾你裝啊！白啊！碰。喂，雞啊！放水。有冇搞錯啊？咁生都打嘅，查咩牌啊？查唔使啦，我焗打啊！媽咪唔好睇啊！咁多位，你哋好。嗨，我女 Nicole 啊，呢位營業部嘅劉經理、徐經理、仇口奇先生。哎呀，霍小姐直情係天地靈氣之所鍾，天生麗質，天才橫溢，天道紅顏。哎呀，對唔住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天道英才，霍小姐都冇乜才，都唔會天道㗎啦，唔會天道。我又衰咗啊！乜係你啊？你好。講埋一齊順利啊嘛。順利。乜你哋識咗㗎啦？唔知算識未咧？女啊，你知唔知佢嘅心諗緊啲咩？冇嘢啊。點解會咁㗎？呢個女仔有心靈感應㗎，一掂你嘅手啊，知道你諗乜嘢㗎啦。咁你頭先諗緊啲乜嘢啊？我一掂佢嘅手啊，即刻諗Nicole真係正，Nicole真係靚，我最中意嘅女仔就係Nicole咁咯。你係得嘅，梗係啦。唔得咧，唔得啊，唔得啊！有咩唔得啫？而家我哋入霍氏係搞破壞㗎嘛，咪為咗咩啫？我哋向 Robert 井報仇。係啊，你溝啊，即係其實 Robert 井嗰陣時有仇報仇，咁咪即係呃豆豆，係咪先？唉，你唔講，我哋三個唔講，邊個知啫？咁咪即係呃Nicole，咪更加唔得。喂，而家得翻1個月時間咋？如果你追唔到阿 Nicole，做唔到執行董事，Robert井翻到嚟冇仇報㗎啦。君子報仇10年未晚啊嘛，話唔定我白手興家咧，你話係咪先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幻想美麗，現實殘酷啊！咁又唔係啊！我一個朋友20幾歲已經立志發達啦，有錢女佢都唔要，靠自己雙手闖天下。15年後佢差唔多達到目的啦。差唔多發達？唔係啊，喺街邊賣發達糖。叔公，你聽到晒我哋講嘢？咁你認為點啊？唉，男人大丈夫，頂天立地，梗係溝得就溝啦。點溝啫？溝咗先算啦，都要有辦法㗎。溝女夠講情調啦，包間大餐廳請隊樂隊拉 Violin，鋪滿鮮花，係女都死。唔使錢啊！唔使錢。今日啱出糧，攞晒錢嚟我發版。佢死男收超你鬧佢去邊啊？咁鬼耐嘅。係啦，係咯。做咩？我攞晒啲錢，買到隻馬快過跳海度啊！嚇！攞晒錢去賭馬？死火標，連馬師騎師都話唔贏啊！人頭搏芋頭，你食唔食芋頭啊？你個死仔！我用大力鷹爪功撕開你幾邊，同我哋份糧報仇雪恨。你打我？打你又點啊？你打我，咁我袋呢20幾萬就唔使分俾你啦。你知唔知我場馬獨贏、連贏、位置3場獎乜都中晒，連芋頭都贏埋，呢次發達啦！發達啦！發達！你個頭！快啲用大鷹爪同我練骨。嗱，又要爆起 Casablanca， 溝Nicole。先生，我哋經理話，如果兩位方便嘅，放低包場啲錢俾我哋先喎。方便方便，超你又埋單㗎啦嚇。係阿超，你嚟啦！啱啦，喂，找埋啲數先啦。係咯。啱啱四火標帶我去推牌九，佢話個大口九推10萬輸9萬9。哇，咁咪贏大錢咯！咁啊輸剩個。嚇！你點你個死仔？你個死仔你真係好輸晒咯喎！哦，咁我攞翻啲花咯喎。No money, no music。喂，大佬啊，哇乜你咁耐啊？快啲上去啦！喂，我哋玩死人音樂嘅啫喎。唔緊要啦，你咪當佢死人咯。嗰啲花圈咧，送緊嚟㗎啦。呢度幾好情調啊！係，不過咁啊，我1個月至夠錢請你嚟1次㗎咋，下次要食海南雞飯㗎啦。
下次我請你。誒，我好大男人㗎，俾隻手我睇下。下下知道晒，仲有咩好玩啊？咁好啊，下次我哋見面，大家戴手襪啦。嗯。喂，停！咩音樂嚟㗎？唔啱聽啊！第二支啊，第二支。呢間幾得意啊！你中唔中意？間餐廳咁耐都冇人嚟嘅。哦，你梗係包晒間餐廳咧。冇。乜你咁奢侈㗎？傻啦，我邊有咁多錢啊？係咪？哇！乜咁有？咩環境？大哥成喺裏邊，仲打到我吐血啊！你吐血？哈！天助我為大佬報仇啦！你即刻去800個入去斬瓜嘅大哥城，你要拖100人，你拖200人。喂，你搞咁大鑊，會傷及無辜噶噃。傷咪傷咯，佢自己唔好彩啫嘛。班埋炮嚟啊！炮知道。走啦！喂，走咩啫走？我啱經過嘅啫。唔使走，入邊啲嘢幾好食㗎。你咁瘦，未必打得中你㗎，入錯啦。唔好啦。嚇走晒客，好啊包場。喂，又有人嚟啦！啲嘢好好食嘅。係咩？哇！做咩咁大鑊？咩環境？大哥城喺裏邊。哈！呢次天助我為大佬報仇啦！即刻去班馬，你拖200，你拖100，我拖300人，即刻上去懟冧佢。好，去。班炮啊！姐，喂，冇咩事，唔好嚟出入啦！上面世界大戰啦，走啦！乜你咁國家？咩？我唔覺得啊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我 Mark 哥嘅細佬 Mark 架。係啊，咁真係啱啦！我係 PC 嘅大佬警司啊！呢次真係 Billy Jean 嘅細妹 Lolly Jean 啊！阿 Sir，我哋開玩笑嘅啫。係啊，我哋講即刻消失啦 ！Yes sir。喂，大鑊，翻入去先。世伯，呢間啲嘢好正㗎。係咩？仲入去？阿爸，而家粵語長片咩？俾我同個金生仔行。哎呀，佢達水瓜貴好多㗎，你俾一次你老豆陪佢食一次飯啊！一次嘅咋？唉，乜咁啱啊？老豆入緊嚟啊！咁都跌得嘅，我執翻先。請。嗨，咁熟面口嘅，咁熟面口嘅。Nicole 啊，豆豆啊 ，Nicole，邊個嚟㗎？係我小學同學嚟嘅。Nicole，豆豆，乜你兩個識㗎？喂，你執叉執咁耐㗎 ，Andy，快啲出嚟啦！嚟啊！我揾唔到啊！出嚟啊！哎呀，條 feel 屎喎嚇！咁都有嘅嚇，真係唉。豆豆啊，我男朋友 Andy 啊。你好，我肚有啲痛，我去廁所嚇。你快啲去啦！啲燈熄晒嘅。小姐，祝你生日快樂！我唔係今日生日喎，你記錯邊個女朋友今日生日啦？冇啊，我淨係得你一個女朋友㗎咋。成30幾支蠟燭啊！你好嘢，雖然我你今年29歲啫，你唔使咁踩我㗎。喂，嗱，你叫我送蛋糕啊嚇，有鑊你咩啊？得啦，梗係我孭啦，你唔使慌喎。我翻去先啦，一陣同你傾下。好啊。秋一琪啊，你千祈唔好話俾阿貴知我嚟過啊。哦，一定，識做㗎啦。豆豆，你行開一陣，我個心都唔知幾空虛啊！你睇下根仔幾愛你啊！哇！乜豆豆真係喺度啊？死啦！佢響度唔得嘅咩？你係佢老豆啊？唉，咁一樣死啊！死咩啊？阿貴啊，收到風啊，話你同你細仔喺度食飯，叫阿凡嚟劈佢啊！你靠下啦！咩靠下？阿凡開幾十人嚟啊！你唔知個黑社會嚟㗎？哎呀，嚟啊！幾多位啊？問咩問？連埋佢有2位揾人啊！
死都殺到啊！四伯，咁點啊？連我哋都會斬埋喎。頭頭又去廁所匿下先啦，快啲！豆豆，豆豆啊！嗰個咪牛精飯，牛精飯，喂，我話乜咁啱啊？你約咗人啊？我唔係約咗人，我哋斬人啊！哦，我老友個老婆俾人溝咗，你都 happy。我而家斬死個奸夫淫婦。你唔好咁衝動啊！你唔好勸我啊，唔好阻住我添啊！話你聽啊，我揾到佢就死。你斬人啦！我諗唔會啩？啊！揾到啦，揾到啦！我認得你啦，你咪豆豆個老豆啦，啊？係咪同豆豆一齊嚟？唔係啊，同佢嚟㗎。喂，冇事啩？唔係就算你啦。啊，唔知邊個出去流風啊？有個麻甩仔溝個豆豆對鬼唔住。你喺舊年你唔喺度啊，我劈低幾件啊！啊，有個邊個斬跛嗰隻腳啊，仲要打電話纏住阿豆豆喎，我嬲上嚟咪斬埋佢隻手。做咩？仲有啊！介紹人都唔掂啊，都俾我剝埋棚牙出嚟啊！四伯，我走先啊！唔係得先啦。喂，豆豆啊！唔係，你做咩咧？我點知啊？埋單先咯。冇食嘢點埋單啊？冇食嘢點埋單啊？咁咪即係唔使買，就唔走？走啊！唉，舒服晒。咦喂，阿凡喎，喂阿凡。喂，原來牛精凡嘅死黨係豆豆嘅男朋友嚟㗎。阿超嚟通水，推咗豆豆入洗手間啊！哎呀，唔怪得我見到阿超啦。咁多事我哋都係走啦，走啦。喂，唔好啦，你去頂住牛精凡，我係叫豆豆唔好出嚟啊。咁冇用嘅。咁啊，你同蔡好琪頂住牛精凡，我就去掩護豆豆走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好啊。好啊，快啲去啦，嚟。我估唔到，原來真係你。阿貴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你唔使講，我而家係個窮人，我冇錢，一個人兩條心唔算多啊。唔係啊，係阿爸要生要死，我係咁出嚟一次咁多啫嘛。又一次就係第二次，算啦。好，你話點就點啦。但我要講清楚，我冇對你唔住，你一定要冤枉我嘅，我冇說話好講。真嘅？一向都只係你呃我嘅啫。做 Anna 嗰次，我有冇原諒你先？係我唔啱，當我怪錯你啦，對唔住。哎，好兄弟！拜拜。拜拜。冇事，搞掂㗎啦。好在 Andy 醒目。喂，嚟入嚟同你講啲嘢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咧聽到個消息啊！咩消息？嗱，劉經理咧成日收人回佣，食公司數啊！如果係揾到啲證據咧，就可以炒佢魷魚啦。炒魷魚？咁點揾證據啊？佢咧恃住 Robert Chan 照住，所以又橫行啊！話唔定嗰啲證據咧就係喺佢 office 度啫。好似夢遊啊！華女王子。哎呀，你救命！
救命啊！喂，唔好嘈醒佢啊，就下佢啦。唔得啊，佢個口臭啊！你唔會死臭到過你把口，快啲啦！你揾到未啊？揾到啦，揾到啦！喂，張啲英文嘅喎，邊張係啊？過嚟俾我睇下。邊張係啊？喂！你死仆街！你娛樂神咗你太下啦！唔好嘈醒佢啊！俾佢啜啖好，佢醒咗嗰陣就麻煩啦。我去揾證據啊！射！唔好嘈啊，慢慢玩啊大佬啊！哇！個仙人掌嚟㗎！哇！你成嚿要晒啊！冇講咁多啫。哦，我同我掹翻出嚟先啦。掃寶啊！掹翻出嚟。哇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你個死仆街，你食得禾米多啦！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發夢俾人打，醒咗又係咁，唔通擋邪？喺呢2個月，我發覺呢間公司就好有潛力嘅。如果我哋好好地咁搞落去咧，相信佢一定會有好好嘅前景嘅。你而家 short 咗啊？定係食咗迷魂丹啊你啊？我哋嚟呢度係搞破壞工作噶嘛？你咁有心機幫佢做嘢，咁算點啊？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我睇晒啲 file 噶啦，發覺逼我哋破產嘅只係 Robert 井一人喺度搞震。呢2個月我哋睇晒董事局嗰啲資料，冇人逼我哋清盤啊！所以我哋嘅真正仇人就係 Robert 井。喂，佢仲有2個禮拜係銷假啦喎，你估佢會唔會提早翻嚟啊？嗱，會。哎呀，正烏鴉嘴，叻仔，叻仔！我真係估唔到你哋喺10個禮拜之內由後生做到經理，真係天才。可惜啊，你點都估唔到我會提早2個禮拜銷假翻嚟。唉，真係險，我幾乎同你算腳趾添。你又想點啊？咪咁折墮喎！你中意自己辭職，定係由我親自解僱？隨便你哋。總之今日下晝，我唔想再喺我公司範圍之內見到你。麥主任，咩事啊，經理？睇住佢哋執嘢。哦，淨係準帶走私人物件。係。誒，你出去仲有得撈嘅，我睇點都餓唔死你。千祈唔好灰心啊，仲有大把機會發達噶。我橫數錢俾你啦。你喐我老細咩啊？喐我老細即係喐我，喐我即係喐我老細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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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喐咩啊？係啊，喐你老細咩啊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哎呀！停手啊！冇打！停手啊！停手！我哋走。咁走啊！屁！要呢個仆街啊！多謝你哋呢2個月來嘅支持啊！反正再見啦。Andy 啊，我哋啲同事啊發起一個簽名運動支持你。冇用噶啦，Robert井講嘅係真，我就係隨時企業嘅第2仔。我唔理你係邊個都好啊！自從你哋入咗霍士之後，做所有嘅嘢都係對公司有建設性噶嘛。阿超啊，我唔捨得你啊！我都唔捨得你。係啊，我唔捨得你2個。哎呀！唔係啊！唔得，我哋唔可以俾 Robert 井為所欲為嘅。我哋所有同事都應該按章工作。按章工作？冇錯，我哋應該發起一個做一半運動，樣樣嘢都係做一半嘅啫。搞乜鬼？得翻半碗。
仲半生熟添，點食啊？啲飯煮熟一半，梗係半生熟啦，咁先叫一半運到。我食咗好多餐啦。攞杯咖啡俾我。謝生，早晨。早晨。羅伯，呢件事你點睇？大刀闊斧咯，邊個搞事就炒邊個。再唔係嘅，佢哋做一半嘢嘛，出一半人工咯。睇下邊個硬。個費啊，咩意思啊？個費由今日開始咧，我哋行動升級，講説話都係講一半嘅，包括粗口在內。所以我話個費咧。而家唔係話做一半或者係做晒嘅問題，而係公司上下嘅人都好擁護 Andy 嘅。咁咪即係唔炒得佢哋？咁又唔得，你堂堂一個總經理啊嘛，話炒就一定要炒噶啦。不過咁，由今日起，我請翻佢哋做董事長助理，負責財政同埋發展。Andy，你哋唔怕佢報復啊？我相信大家都係有理智嘅，我唔贊成清佢管，我仲打算支持佢重新營業添。Brother，以後多多指教。係咯，老母，你哋咩意思啊？講一半啦咩？霍生，如果打算用佢嘅話，咁我你辭職啊？唔係，我想歡迎徐生翻嚟我哋嘅大家庭啫。多謝。係咯，幾個後生仔合作，公司會更加成功嘅。後日係Nicole生日，我準備請晒自己人去大嶼山間別墅玩，早啲到啊！一定嘅。喂，後日咪有豆豆生日？喂，聽日撞晒期喎，點算啊？唉，買花先講啦。唉，俾人揀得啦，我知啦。阿小姐啊，唔該3打玫瑰花，1式2份，俾2張卡我添。好啊。喂。阿貴啊，豆豆啊，Nicole約我聽日去佢別墅開 party 啫。原來我哋同埋一日生日㗎，佢叫我帶埋男朋友去喎，佢男朋友都一齊去㗎，我應承咗佢啦。男朋友？聽朝9點豆豆啊去碼頭見啦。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啊，豆豆。你啊仆街咯！喂，燒俾你食啊，好嘛？就得㗎啦。豆豆啊，你男朋友仲未嚟嘅？傾生意咯，佢話晏啲自己入嚟喎。啲男人啦，啲生意永遠都傾唔完嘅。誒，你男朋友咧？又係俾個客 call 咯，就到㗎啦。喂，你出去打電話入嚟叫豆豆聽，我打㗎冇叫我貴。豆豆小姐，你電話啊？哦，使咩啫？有無線電話啊嘛。唔該。喂，你估下我係邊個？邊個啊？我識你，又識你老豆，又識你老母喎。嗱，俾3分鐘你，你估下我係邊個？咁你究竟係邊個啊？喂，邊個啊？哇！好大嘅寵物啊！哎呀，死啦！跌咗 contact 添，蒙查查，睇唔清楚啊！唔該，你幫我揾揾啦。邊度咧？冇啦。咁遲嘅？豆豆啊，我男朋友 Andy 啊，見過㗎啦，不過上次好黑啫嘛。有乜啊？こんにちは。做咩講日文啫？我冇，呢排日本客多，練下日文嘛。嚟，爹哋喺嗰邊啊。所以咩事？喂，笑啊！喂，你係邊個啊？開估啦，我係周潤發。喂，阿超啊，扶我入房啊！我睇唔到嘢，好瘀㗎，唔好俾人知喎。爹哋，乜咁遲啊？我一陣間要翻出去噶啦，啲日本仔搞到我都煩晒。工作時工作，休息時休息，唔使理佢哋。係啊，爹哋都咁話咯，唔准去啊。喂，但係啊，咁我知你學過功夫㗎，我後生時玩過詠春㗎，嚟啊，刺下手啊！
黐手，喂，唔好啩啊！嚟啊！玩下黐手先啦。好，哇，好嘢啊！老鬼咁鬼麻煩，黐住晒，整桶嘢嘅，嚟攞桶水嚟。哇，細伯高手嚟啊！冇事啊嘛？我都係唔玩啦，我唞唞先嚇。後生仔頂得順嘅嚇。中你啊！玩多陣添啦。哦，好，做咩？頂唔順啦！媽，啱諗起有個好緊要嘅電話要打。哦，唔玩啦！我嚟咗啦！我跌咗副眼鏡啊！係咩？做咩你濕咗嘅？哦，出邊好大雨啊！係啊，仲話仲好天㗎。局部地區性大驟雨啊嘛！局部大雨。誒，我哋翻屋企攞眼鏡咯。唔使啦，我叫 Dorina 攞緊嚟俾我。Dorina？喂，阿超，喂，你冇嘢啊嘛？世界末日啦！豆豆啊，我入得嚟嗎？我換衫先嚇。豆豆，哇，乜咁熱鬧㗎？係啊，我男朋友嚟咗，阿龜。阿龜，你好嘛？你好。你見唔見 Andy 啊？唔見咯。咁我去揾佢上嚟傾偈啊。好啊。喂，我睇下有冇風筒先。啊，你揾我啊？係啊，你去咗邊啊？我去咗邊？冇，揾我仇人啊嘛。佢啱啱入咗嚟㗎，仲搞到我成身都濕晒添。唔係豆豆男朋友係嘛？豆豆邊個豆豆啊？上次我救嗰個豆豆啊？嚇！係早知唔救佢啦。佢嗰個男朋友外表正直，其實好衰㗎。個樣有啲似我，中文名叫阿貴啊嘛，成日扮我去招搖撞騙嘅。係。咁點啊？上次試我一鑊，今次就實打佢㗎啦。咁牛精凡咪佢兄弟嚟咩？我梗係牛精凡兄弟咯。佢話咗兩個都唔幫㗎啦，你放心啦，冇事嘅。我唔想你搞出事啊！我為咗你冇辦法啦。Happy birthday！多謝。香檳都係淡少少嚇，加啲 brandy。好，再加啲啤酒先。好似係淡少少喎，加翻啲冧酒，冧。哇，咁都好易醉嘅喎！我陪你一齊醉啊！死啦！Dorina嚟到實冇命，仲捉你唔到？我下次唔敢啦。哎呀，你做咩啫？成日神不守舍咁，有冇差人拉你？差人拉？有。喂，差館係嘛？呢個係秘密情報。我知有個女毒販叫 Dorina，搭緊渡輪入嚟大嶼山，身上懷有大量海洛因。冇錯啊，佢嘅特徵就係中意沿途拗鼻屎。佢一定到㗎。最緊要咧，扣留佢24小時。係。至好咧，入房剝光豬，守埋個身啦嗬。通櫃都唔緊要。我玩緊電台個亂噏無謂遊戲。對唔住，唔玩啦。你唔信我，你都唔信我。你好衰噶，想灌醉人。我想灌醉你，唯有出此下策啦。好熱啦，呢度好焗啊。Andy，你做咩啊 ？Andy。
早先開眼。喂阿貴啊！喂，呢次大鑊啦！代蓮娜忽然間殺到，捉埋鹹濕超走咗。估唔到你高酒量咁勁啊！咩啊？嚇！我而家好醉啊！醉？有乜辦法可以即刻唔醉啊？得，我有辦法。快唔快啊？仲有啊 ，Robert 井見到我哋嚟呢度，叫屈原對付我哋啊！咁咪四面楚歌？點知啊？而家直頭9大門派圍攻我哋啊！你叫我哋出嚟到底咩事啊？冇，我見今晚咁高興，帶啲人啊分開晒嚟玩，冇乜人嘅。叫齊啲人出嚟啊！嗱，豆豆男朋友啦 ，Andy 啦，咁打啤嘅打啤，打牌嘅打牌，咁自然有啲噶嘛。係啊。伯母，你見唔見我朋友 Dolina？ 唔見喎。佢俾咗眼鏡，我就唔知去咗邊啦。媽咪，Nicole，Andy 咧？唔知行咗去邊咧？豆豆你男朋友咧？唔知咧。喂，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我死啦你！好啦，哎呀！唔好打啦！係咁，唔好打，我打！喂，哎呀！唔好打啦！有事慢慢講啦！哎呀！唔好打交嘅，唔好打嚟。阿貴啊！你 Andy 打我貴啊！你哋做咩打交啊？上去睇下啦。唔好打！唔好跳你！哎呀！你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哎呀！阿貴，戰衰你嘅 Andy 啊！而家唔好嘈啦，快啲報警啦！哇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冇埋嚟啊！黐線嘅！喂，你做咩啊？俾翻條褲我，條褲我噶。有咩證據啊？我冇褲點出去見人啊？我冇褲着，我夠冇面見人咯。我而家命令你即刻除褲，除啦嘛？唔除，除啊！有咩事啊？有嘢聽。我見你除褲你就除，我除褲俾你，我仲點見人啊？除非俾錢嚟啦。幾多啊？1000蚊啊！冇帶錢啊，爭住先。哎呀，呢啲嘢仲有得爭嘅，除咗有得俾噶嘛，冇力傾。喂，做咩？你夾硬嚟啊你？點啊？你唔除我同你除。踢開道門衝入去啊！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徐生，唔該，擺一把遮。出面好大雨啊！係啊，掛3號風球啊嘛，可能一陣間掛8號風球添啊！唉，真係天有不測之風雲。我沖杯咖啡俾你飲啊！唔該。我收到遲嚟嘅花，啱啱先收到嘅。係？等我打電話話佢先。唔使啦，佢送錯咗，等我可以過一個開心嘅生日。調轉咗。你真係好叻，咁都可以瞞到我哋兩個。可惜啊，百密一疏，兩張卡入錯咗信封。咁豆豆咧？我喺度。我自然收到 Nicole 張卡啦。你保證過以後唔會再呃我，我信錯你。以後我都唔想再見到你。豆豆，Andy 啊，話好貴啊！隨便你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：你中意豆豆多啲，抑或我多啲？喺晚上7點30分，天文台已經掛起10號風球。如果冇必要，請立即關起。窗戶要用膠紙貼好，做好防風措施。而家乜都冇晒啦，咁我咪仲慘，我連屋企都唔敢返啊！我驚袋人話劈我啊！
會嘅，如果佢懟冧你，佢攞唔到保險噶嘛，佢實會逼你自殺噶。死啦你！唉，整定嘅，冇咩好怨啊。我知，但我覺得對豆豆唔住啊嘛。有部舊西片話：Love means never have to say you are sorry。哇！有啲咁嘅對白，背一世唔收得啦。叔公打電話嚟講晒俾我聽，我怪錯咗你，為咗你徐家嘅生意，你應該放棄我真。傻啦！我一直都好唔安樂，而家穿咗，仲舒服啲。好一幅卿卿我我圖啊！阿妹啊，你又冧翻佢啊？你嚟做咩啊？冇，係恭喜你哋啫嘛！情比金堅，咁以後有情飲水飽咯。你哋出去啊！我哋嚟送貼㗎。我同羅伯下個禮拜訂婚，做呢度。誒，你唔恨得咁多㗎啦！啊，我未來外父早排又話要支持你哋復業嘅，不過而家又考慮下，3、5年就得㗎啦。你個死仆街，我打死你啦！咩啊？咩啊？你啊！用一啲呀！死他人！我嚟幫你。哎呀！呢鑊水應用添。哎呀！出邊戰情激烈啦，我頂唔住啊！哇！唔使驚，我上閣樓頂住先。做咩啊？雞窩猛咁搖，會唔會冧落街㗎？你黐線㗎！咁啊6合彩有一中啦，交咁實淨，整多佢都未驚啊！撳實啦！撳住，出嚟撳實啦！救人緊要啊，唔好打住啊！哇，識你咁耐，最啱聽呢句啦！嚟啦！定啲啊！快啲爬翻上去啦！嚟啊嚟！出嚟啊！點食啊？波拔啦！我頂住，你帶兩個女仔出去先啦。哎呀！我哋衰仔啊！我哋嘅救人先阿貴，俾隻手我啊！哦，死佬啊，仲未有揾到你！10幾人翻屋企，你去咗邊啊？你仆街！開個頭啊！仲唔係幫救人？我打爆你個頭嚟先啦！手啊！嗱，話你哋聽啊，而家唯一嘅辦法咧，就我哋冚唪唥擒快上去平衡翻佢。喂，唔得㗎，咁啊冚家產！死啊！你做呢個實驗攞啲咁嘅嘢，做咩啊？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哎呀！哎呀，快啲啊！我哋個浪咁大，哎呀，一個拖一個，咪跣咗落去就真係冚。我唔打你啊！我都唔知自己仲咁勁。大家，哎呀！哇！喂，出力啊！作死咩？咁大力，我甩褲啦！阿貴啊，你出力捉實我啦！嚟！阿貴啊，你唔好放棄啊！佢哋已經拉緊我上嚟㗎啦！
啲拉我上嚟啊！喂，快啲啊！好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嘢，快啲走啦！得啦，出去啦，落去啦！睇住，快啲啊！啲雨停咗啦。哎呀，乜搞成咁啊？爹哋媽咪，寧高，霍生，佢哋打我啊！你高，我哋走啊！跟你走，我啱爭啲死喺你手上啊！我就係嚟叫你唔好意氣用事。我知你唔係愛 Robert， 你中意嘅係 Andy。Andy 中意嘅係豆豆，我啱先知。Andy 應該屬於豆豆嘅。霍生，係我唔啱，我一直都瞞住你咁多嘢，對唔住。傻啦，你一樣幫我揾咁多錢，我支持你哋隨時復業。霍生啊，咁我呢？聽日我希望見到你嘅辭職信。支持我哋復業啊！兄弟，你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啊！喐佢！唔好啊！啱啦！我俾20萬你幫我打低佢啊！20萬？30萬啦！你幫我打低佢啊！30萬？30萬喎！好乖啊！哎呀，留翻你執用啦！哇，連你都棄暗投明啊！原來第一次企喺正義嗰邊咁有快感噶喎，好有快感啊！喂，阿超啊，佢係咪你老婆嚟㗎？超啊！收聲，冇大冇細，平時唔打嚟錫住你咋？你講咪知咯。係啊係我隻乸，不過如果你甩我嘅話，唔緊要噶，入門冇分大細噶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個個你溝晒咁，我溝邊個？老友嚟嘅，呢件讓俾你。咁又唔同。咁咪幾好喎！到你哋話事咩？咁啊真係幻想係美麗，現實係殘酷啊！